呢個可以啊。係啊。你好唔想同一對？點解啊？全部得我一個咯。唔係啊，我好認真咁睇住自己出咩咯，我冇理過你㗎。我唔會讓你啊！我直接嚟我哋你睇下我自己出咩？阿南咗咪中分班？阿南咯。阿南冇打啦。冇打啦。靚仔啊嘛。係啊。冇打，冇見佢咯。冇見好耐啦。阿南喎。唔知喎。冇見過喎，但係一次都冇。呢間啊，我 send 俾你，我 send 俾你。唔知啊，係咪？我 send 我即係話拎俾你。咁我見好似。靜啦，好煩啊！仲做咩 ？OK。好啊，好。你第一個講嘅，我已經應承你。開大個車推。第一條嗰度，我覺得大個車有得好食嘅米線。第一條。我食咗嗰陣時咧。你打？有啊，但係得唔得啊？你知道？
因為我唔想嘥時間整咗唔得嘅，因為我試過啦，一撚一大輪嘢我睇唔到啊嘛。佢又冇得分嘅。我唔知我部機。可以打？可以啊，我有名啊。係咩？我喺度買過。冇喺呢個冇買過，但係我有喺其他冇。我要好似你咁樣咧，有兩支筆會賣啊。哦，你 send 俾我，我幫你買埋。哦好啊，啱啱 send 係咪？你咪見到之前我嗰個？我睇你送唔送？應該送都係送到期。你嗰時啊？係啊，我要特登射住屌你咧！跟住之後，自從整咗嗰個咧，我譬如其他冇買嘢，你勁想同我已經知道我個片假係。你 save 咗啦？ save 咗啦。係啊，我整冇唔緊要啊，我驚係唔知佢送唔到。送到嘅要冇意外，佢俾你佢俾到你嗰邊冇，佢俾到你咩嘅話咧，佢俾到你入代購嗰個地址咧，我有日本地址嘅，係代購嗰度。地址就代購嗰度係嘛？哦，原來就係如果要咁樣就係叫佢 send 去代購個地址度。係啊。咁代購嘅地址係咩？代購嘅地址要你開銀行先到，要係。唔係啊，嗰個代購係上網揾唔係代購，叫集運。但係集運啲人識做咩？即係你叫 send 過去呢個乜嘢嚟㗎？哦，識啊，因為我開咗銀行之後咧，我有部機，跟住就拆晒我啲嘢咯。我可唔可以自己做？點樣做？可以啊。點解集運就可以銀行？你搭巴有冇輸啊？全部都日本都係用呢個㗎。日本全部都用巴人出。係大部分人我哋可以，但係有啲人佢貴。慢，同埋話佢有時唔見點，但係我又蘇翻我未試過嘅，我覺得幾好。我而家都有食過點嘅，所以我覺得蘇翻幾好。其實班人出香港。係啊！多少你想教我嘅？呢個係全世界嘅係咪？佢好似裏邊，佢好似係有美國啦、日本啦、加拿大啦、英國、意大利、澳洲、南韓、泰國、中國、台北都有。哦，幾好啊！我有試過係，我主要都係日本運翻嚟咯，其他我未試過。但係有個倉庫嘅喺日本試食，全部都有跟住就有個地址嗰啲咯。哦，out。電話冇晒喎，電話冇喎。要鏟緊啲嘢。你嗰邊？呢定啊嘛？有煙喎，我哋嗰邊。
安全。冇呢啲買嘅。唔係啊，佢咪有個拉嗰個佢問你要幾多？唔係我有緊郵政見喎。哦，我要聽我收集喂，過啊！因為嗰個我唔記得打佢1次，我要打埋佢1次。要可唔可以 copy 人嗰個咧？copy 人 paste。去咗個 account，我兩邊其實你啱俾你個網我都去咗，我都去咗，唔係我未好似未去，因為冇地址。嗰個日本地址係寫集運地址嘛？你話？咁如果佢要問日本電話咧，我都冇。電話㗎。即係集運都有，寫集運嗰個。呢個啦。寫集運，你都揾呢個資料啊？海外倉庫入咗嚟啦，海外倉。哦。即係要找翻你要。哦，Japan 跟住。咁就有，應該有嚟過。跟住就應該有嚟過。咁但係，咁如果唔同城市咁點咧？唔同城市去照計運費啫嘛。即係佢可以運去
個叫咩廣東市咁嘅菜。可以啊，係啊，佢係只要喺日本運到周街都運到到，即係好似之前穿啦嗰啲產品要係其他地方嘅東京嗰邊嘅，唔係次成嘅，咁佢就會收貴少少運費咯，但係都幾平。呢個我試下咁樣做，可以教我。佢有一份咩樂專 I P 定唔知乜唔係啊，我單純哦，靚開嘅呢頭。各位用場人士請注意，我記得跳嗰下我覺得 OK 嘅跳嗰下。各位使用场地的人士请注意，本集租用时段已经结束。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. 打人啊！咩嗰邊啊？啊！我扣分啦，已經。咩啊？我俾啱分你就屌我話呢邊啊呢邊，你都明呢度開波。你搞事啊！哦。四嘢，你個半係咪好貴？我覺得還好啦，先四幾幾錢啊先？ 100蚊。而家唔係而家咪5點幾啊4.8。哦，119。都唔係平，有靚。哇！支冇用喎，有得換新嘅。你講邊支有兩支？有一支原色，一支原字，一支原色，兩支黑色。如果我日本揾咩變假名變假名你要自己上網。我知啊，我揾咗啦，不過唔記得啫嘛。有啲原子筆，啲原生筆。我爭啲。咩點解？而家我試下喺我電話度。我之後唔好麻煩佢哋。
我呢幾樣都買嘅嗰行，你算咩黑嘅地方？咁你幫我俾錢。我俾翻你啦，唔係介意俾翻我啦，我可以幫你手機先，但係你俾翻我。哇！整個片蛋嚟啫。可唔可以用你之前嗰啲心買啲唔同心咁樣啊？哦，係啊，呢喂，呢個需要提供地址咁，呢個係咩地址啊？即係呢個啦。咁我哦，你揀翻入嗰個編號啊？邊個係？3060608。下面嗰個係冇所謂，冇。唔關事。呢度話使用半個數字輸入嚟的，即係即係冇 hyphen。冇 hyphen 啊。OK。係根據自動輸入地址。係啱啊！係咪但咩咩事？但係呢個幫我揾好撚多。你輸入咗0608喎。0608。係啊。佢都係一個0608啫嘛，辦公室。辦公室。恆神。係恆神。我覺得呢個即係填咩夾信平時嚟講嘅咯。0608啦，辦公室夾信。我應該就咁樣嘅，我覺得冇。恆神係。美容。如果3年6買咗，我留咗個8。咦？但係佢都係揀辦公室夾。啱啱有彈過一下出嚟嘅，跟住之後咧佢。你呢次又係我睇咗，因為我嗰個係 Excel 嚟。嗱啱啊，後面但係佢自己變咗啦，無啦啦自己。我係幫你翻譯咗啊！係咩？係啊。哦，唔係，佢之後都寫呢度自己都寫恆神嚟。哦，咁就。咁係咪 copy 呢個字數啊？係啊，你係一級嚟嘅字數，呢一個你填一。